我呢邊喺呢邊。嗱，咁呢件衫咧就係我特登去揾 styling 咧，即係傾嘅。咁因為咧，我想今年嘅台慶咧會有啲唔一樣啊，即係唔好成日都係即係閃閃啊，或者係即係魚尾裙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揾 styling 傾咗，我就話即係可能都集合咗網民嘅意見啊。因為我都有上網咧問下大家想我着咩好，咁因為即係觀眾嘅意見都好緊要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接收晒啦，嗱 deep V 啦、透視啦、高叉啦，跟住之後仲有好多咩一字膊啦咁樣。咁我咧就將呢啲意見咧就集合晒，即係同沙莉去傾。咁得出嚟咧就係今日嘅呢一個 look 啦。咁之後就比較新鮮。都唔關個尺碼事㗎。尺碼我 fit 咗㗎啦，啱你話我肥咗咩？我好努力減肥㗎。即係你堅持呢件衫係啱 size 嘅係咪？呢件衫好優雅咯，我覺得。啱唔啱 size？你唔覺得好貼近我 size？好啱啊！好咩？你睇下我條腰勁幼，係咪先？點解你今日着到咁㗎？咩啊？唔靚咩？好靚喎！你覺得呢件你形容下呢條裙有咩驚喜俾我聽下？呢個有少少復古咁 bling bling 啦，跟住呢個咧腳開叉呢個位咧都呢個 detail 都好靚，跟住咧再加上呢個咧有個就位咁樣，係我覺得成件衫幾有 feel。其實我本身係想嘗試一個更加蓬嘅裙，咁但係我試咗之後，我覺得台慶咁多人一齊咧，可能唔會咁方便，所以最後就揀咗呢條。